嗨，大家好啊！先加上先，我係閃媽。今日仔仔陪我去攞盲盒啊！我用咗4磅啊，係用咗4磅啊嚟買㗎。平時呢間超市咧係好貴㗎。至於我哋攞到咁多咩咧，轉頭話你哋知啦。小幫手上線。好啦，我哋攞完啦，而家準備返去啦。OK， 我哋嚟睇下入邊有咁多咩嘢先。chips 啊，薯條，仲有乜嘢咧？potato salad， 仲有一包雜菜啦。咁樣陣間我哋可以煮俾姐姐食啦。呢個係有蝦有飯有菜嘅，仲有一罐strawberry 味嘅一個藥吉啦。呢度就係今日嘅戰利品啦。我哋嚟試下先嚇。吉醬係酸酸甜甜啦。至於個蝦咧，我嚟試下先。姐姐，你要試一下嗎？好啊。怎樣？好吃嗎？好吃，我不會講放了很久會不新鮮這樣。potato salad 啦。你猜一下，好像比 Tesco 的濃一點，是嗎？它的我們有買過那個 Tesco， 放得很足，然後很香。我覺得它比較有味道。Tesco 我們那天買的就那個味道好像比較淡一點。淡一點。嚟講咧，其實咧你用咗4磅銀咧嚟搶到呢個盲盒咧，其實都好抵㗎。因為咧抹沙咧喺我哋呢度咧，其實個價錢都好貴㗎。所以只要你手夠快嘅話咧，你就可以訂到4磅銀就可以訂到抹沙啦。好啦，今期講至咁多先啦，下期再為大家分享邊一間嘅盲盒超市係值得買啦。拜拜。